表弟又到五一咯，其實每年五一咧我都有啲煩嘅。今晚嘛就一聲令下，面館相見，這千鈞一髮，避陣方向對你看着玩又大又遠。其實到5月份咧係快到你生日啦，表哥唔知道送咩俾你，想揾個好地方揾啲平靚正嘅嘢送俾你，又驚踩雷喎，我糾結咗好耐，直到喺抖音商城搜索生日小眾禮物，俾呢個像素燈模型吸引住啦，你幾精緻啊，而且先唔到30蚊，到手我自己都想自留啊。點商城搜索生日小眾禮物或者點評論區就可以入手同款，仲有機會1分錢抽周大福手鏈咧，花少錢做大儀式咁值啊！你都快啲點評論區睇下啦。係啊，生日快樂！其實表哥唔係一直想話你撈噶，但係你放啲歌真係令我有啲難頂。咁你放下你近排最中意聽嘅歌咯。丟啊丟啊丟手環，輕輕的慷慨要朋友的偶拼，大家不要。表弟啊，呢啲歌真係好撈噶，真係好多人玩勁啊，真係教壞小朋友啊！你有冇睇到嗰啲小朋友喺度丟啊丟，撈到嗨咁？你聽翻啲我哋本土嘅得唔得啊？慢慢浸軟，慢慢嘆啊！一開始表哥都覺得冇咩問題啦，直到好多人喺度玩呢個勁，真係我覺得越玩越低俗啊！真係撈到嗨咁，雖然係廣東嘅，我都覺得撈，真係撈表弟。你咁樣真係你攞住生日禮物落車啊你！